119比94，廣東隊喺呢個賽季常規賽第4次同遼寧隊交手嘅時候，終於贏一次啦。咁就呢場比賽對於廣東嚟講非常之重要啊，亦都係非常之有意義嘅一場比賽。雖然話係常規賽嘅比賽，但係佢哋喺呢場波攞勝利之後，延續咗第3階段開始以嚟嘅連勝嘅腳步，亦都係喺呢一場比賽咧，等廣東嘅球迷睇到佢哋之後喺及下嘅比賽，甚至乎嚟緊嘅季後賽當中咧，仲係有一啲好多嘅希望帶俾球迷嘅。嗱，點解呢場波廣東隊可以將自己喺之前第3階段3場比賽做得唔係咁好嘅防守，突然之間做得咁好呢？嗱，我還記得啦，同大家講好多次，第3階段開始以嚟嘅3連勝，都俾對手攞到110分以上嘅得分，但係呢場比賽佢哋將遼寧隊嘅得分壓制到只有94分。當然，佢哋喺防守端嘅專注度係一個最重要原因啦。而另一方面就係對方進行一啲擋拆嘅時候，廣東隊嘅球員佢哋嘅輪轉、佢哋嘅換防好及時，對於重點人嘅防守亦都非常之好。咁所以呢一場比賽，廣東隊雖然話籃板數係輸俾對方13個，但係佢哋憑藉住更高嘅整體命中率、更好嘅3分球，佢哋最終係試到最後。嗱，其實我留意咗下數據嘅。廣東隊由第一節開始，佢哋喺3分球上面嘅嗰個命中率就好高噶啦。第一節係40%嘅3分命中率，第二節同樣係40%，而第3節冇因為體能嘅下降咧，喺投射命中率方面下降咗，佢哋46.4%嘅命中率。而全場結束廣東隊佢哋3分球命中率係40.5%嘅。而另一方面咧，今日呢場比賽，除咗第一陣容打得好之外咧，第二陣容上到嚟都有一個好好嘅持續能力。張明慈。今日佢雖然6犯離場，但係佢攞住15分落去，全場嘅觀眾都俾佢送嚟好熱烈嘅掌聲。其實佢知道大家叫佢番薯，但係佢亦都知道，我亦都希望啊呢一場比賽對於張明前嚟講係一個蛻變嘅開始。胡明軒唔使講嘢啦，非常之有霸氣、領袖氣質，越嚟越沉穩嘅表現喺球場上邊。儘管可能面對住一啲佢認為唔係咁好嘅哨聲嘅時候，佢冇過多去計較，而轉頭喺進攻端連入2個3分，將成支球隊嘅士氣挽救翻嚟。呢個就係一個領袖要做嘅嘢。23兄弟嘅徐傑12分，3投2中嘅3分球，4次嘅助攻，仲有3次嘅籃板。雖然話23兄弟嘅，雖然話徐傑可能係之前一段時間嘅表現冇胡明軒嚟得咁穩定，但係一場咁重要嘅比賽當中，徐傑可以有個咁上乘嘅發揮，亦都係令我哋對於佢有更好嘅一個嘅期望。而你好似任駿飛上一場打福建，好多人話二飛唔知做咩嘢，但係二飛喺今日呢場比賽由頭到尾佢都可以係保持一個100%命中率，而且佢喺場上咧，無論係防守定係話籃板嘅一個嘅卡位都做得好好。老隊長不打無名之戰。周琦雖然今日得分只有4分，但係佢喺摩蘭特嘅對抗當中，佢對於廣東隊嘅籃板嘅保護當中，其實做咗好多嘢。咁而另外再講講徐恩啦，咁啊雖然今日上到嚟或多或少咧係有啲做得唔係咁好，但係佢可以好快咁去調整。咁啊今日其實徐恩亦都係喺一個嘅進攻防兩端都可以交到功課。韋恩斯呢個老將令人不敢相信佢已經係30幾歲，我覺得佢得18歲嘅。由始至終保持一個好好嘅速率，亦都係將廣東隊嘅進攻節奏咧係帶到一個好快嘅節奏當中，所以呢個對於韋恩斯嚟講，絕對亦都係一場好精彩嘅比賽。和達斯今日冇再喺呢一場比賽當中咧受到對方一啲小動作或者挑釁嘅行為影響佢嘅情緒，而由始至終和達斯其實喺場上表現咧好沉穩，亦即係個個都有好嘅表現，所以廣東隊可以贏低排名第1嘅遼寧隊。當然遼寧隊嘅失利多多少少同佢哋目前狀態唔係咁好有關。最高位嘅狀態唔係咁好啦，張鎮良嘅狀態亦都唔係咁好啦。咁所以亦都證明咧，每一支球隊都有狀態起落嘅時候嚟嘅。我哋唔可以因為一場嘅比賽贏咗一場遼寧隊嘅勝利咧，就沾沾自喜或者覺得以後打佢都冇問題。我哋一定要喺呢場比賽當中總結自己點解贏得咁好，希望保持落去。同樣地，我哋亦都希望遼寧隊佢唔好話因為呢場失利啦，最終亦都係會對自己有啲嘅咩懷疑，因為我相信其實佢可以喺長時間裏邊達到聯賽排名積分榜第1位，一定係有佢個人之處。遼粵大戰永遠都咁精彩，我哋都希望咧佢哋下一次係若然有機會喺季後賽碰面嘅話，繼續帶俾精彩我哋大家球迷去欣賞，咁就係球迷之福。咁啊，今期福杯合先，我哋下期再見。